不邪淫啊！各位，犯上一樣，你已經唔正見咗啦，明唔明啊？口不良舌，無知語，不惡口，不知語，不惡口，不良舌，不妄言，不妄言。不妄言，各位，有啲人咧中意誹謗人，誹謗人，誹謗係自己嘅家人添，成日響自己嘅兄弟講阿妹唔好，講個阿姐唔好，成日講人哋嘅外父唔好，成日誹謗人啊，離間親情，你明唔明啊？呢啲係咩啊？良舌啊！好似全世界得佢係最啱嘅，全世界都唔啱嘅，個個都要俾佢批評嘅，明唔明啊？惡口不平嘅，明唔明啊？會知語係咩咧？唔老實啊，各位，花言巧語啊！你真係靚喎，其實真係靚咩？你真係善人嚟嘅，其實啲全部冚嚟嘅，唔實際嘅。明唔明啊？冇一句係真實嘅話，唔係心中話，呢啲叫做知語。尤其係男人氹女人嘅時候咧，就係最容易發揮呢個知語㗎啦。又或者嗰啲 salesman 做生意嘅時候咧，氹嗰啲老細咧氹到掂嗰啲。但係呢啲係 sales 技術，我唔係話你錯啦嚇。但係如果你用在人事方面嘅嚟講咧，咁你就誤導眾生啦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好啦，呢、這個就係、我唔講完啦就係口。二咧就係不貪不親不痴，貪親痴講下，呢、個就係實踐，呢、個係標準，呢、個係正見，明唔明啊？如果一個人佢以五戒十善作為佢做人嘅指南，呢、一個人道德修行一定高分，人品一定高分，人對佢嘅尊重一定高分，佢喺社會一定係得到人哋嘅尊重嘅。呢、一個就係正見，呢、個就係標準，而且五戒十善，你收得到五戒十善，你最低級嘅來世嘅投胎，來世你都會做人，又或者上到欲界天堂，你都可以上到去天堂，即係等於話。喺娑婆世界入邊，我哋嘅每一日嘅行為都以五戒十善作為我哋嘅生活指南，你就標準啦。好似今日呢個人，佢同我講介紹佢個宗教俾我一睇，喂，呢個唔係佛經嚟嘅，係啊，做咩你唔信釋迦牟尼佛咧？我哋唔信釋迦牟尼佛嘅，你咪偷我哋嘅經，你偷我哋嘅經啊！我就可以講你偷經㗎啦，明唔明啊？哇！咁你偷經罪好大㗎喎，各位，釋迦牟尼佛佢有講過一句説話：佛法加外道，即係唔係佛教嘅道啦，就變咗魔道，係地獄罪。你冇幫佛法，我摸啲翻佢一下，幫個基督嘅理論加落去。我幫呢個道教成仙嘅方法加落去，咁樣我就成為咗我嘅宗教嘅。咁樣加上加落咧，咁樣就加到去
所以佛法加外道咧，就係、叫做魔道，千祈唔好搞啊！如果今日我喺呢度講經，我加咗其他嘅外道法咧，我阿葉師傅第一個落地，OK。所以我呢度所寫嘅每一樣嘢，都來自佛經，不敢有一個字係我個人嘅意見。不過我講嘅時候有加好多算我嘅思想嘅，但係呢度所寫出嚟嘅咧，絕對唔係我嘅意見。好啦，在我哋娑婆世界，你做得到五戒十善，你就係正見。第二，深信因果。信因果啊！我相信大家都做得到嘅。深信因果，明白呢個深字嘛？心經所講，觀自在菩薩行深啊呢兩個字啦嚇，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。各位，我哋要修行，我哋要深信的修行。咁樣，你嘅心先至可以同阿彌陀佛嘅心相應。通常信佛、信因果，但係不深信呢種人咧，都係半信半疑嘅人。一路念阿彌陀佛，一路喺度諗唔知有冇阿彌陀佛嘅。唉，唔知有西方極樂世界冇嘅。唉，念啦，念冇乜真係。好似勉強自己念咁樣，各位唔深信，你唔深信，你見唔到西方極樂世界。所以喺娑婆世界呢度，你做人，你要深信因果。點樣叫做深信因果啊？今日有一杯酒，沒問題啦，唔會傷到我噶嘛，我咁大隻。聽日又飲多支酒，但係我要講俾你知啊，日日飲傷到你嘅喎，你信唔信啊？冇事㗎啦，鄧小平燒到90都未中 cancer， 成日都鄧小平嚟講。各位，佢唔深信呢個因會造成個果，佢唔相信成日流人，一日會有個果，佢唔信。明唔明啊？所以你今日嘅行為，你深信因果。菩薩講：我經因唔經果。但係我哋凡人咧，就經果就唔經因嘅。嗰件事未發生咧，係咪？佢當冇嘢嘅。好似我同嗰個朋友講：哇！你咁中意食海鮮，你咁中意食豆腐，因而中尿酸啊！唔使驚嘅。冇嘢啦，我咁耐嚟我都冇事嘛。佢唔經因，一日佢真係中咗尿酸啦，佢驚，佢真係驚。所以人咧係唔經因嘅，佢經果。呢、個就係凡人。點解佢係凡人咧？因為佢冇正見。一個有正見嘅人咧，哎呀咁樣食唔可以，咁樣做唔可以，佢經因。經因嘅人咧，就係、菩薩嘅行為，因為菩薩經因，唔經果。所以如果你今日深信因果，你對做惡因係有恐懼感嘅，你有正見，明唔明啊？羅漢以上，一下我同你講呢啲。都係羅漢嘅修持嘅行為嚟嘅。一陣間我哋收到出世間法嘅講法。好啦，第三，遠離外道啊！一個深信佛教嘅人咧，佢對外道嘅法係絕對不動心嘅，各位，絕對不動心嘅。有好多人講：你獻返某某廟。去拜某某嘅神，你就可以求到心想事成啦。話佢呢句説話啦，坐飛機都要去啊！
嗱，你坐飛機佢都要去啊，講到咁靚啊嘛，各位，點解要相信呢一個廟、呢一個神可以滿足你嘅心願呢？你憑乜嘢去相信呢一句説話呢？各位，如果我係呢個廟嘅神，我係想問你啊，朋友，你咁遠飛到嚟，我一定要幫你咩？因為你係咩 call 嘅？我點解要幫你啊？我係神靈啦，我有 power 啦，但係我幫善人喎，我幫孝子喎，你係善人喎，你係孝子喎。如果你唔係呢兩種人，你跪到腳跛我都唔幫你㗎啦。係，家陣我哋幫神靈咧商業化咗啊！嗌我捐錢，嗌我起廟，我佈施，你要幫我啊！哇，同神靈交易啊！好多人講啊，你俾我中一個字，我再一攞呢黃禮俾你。哇！你以為呢個神痕食一攞呢黃禮？各位，乜嘢都要神靈俾到好似你先至供奉佢，呢個係咪神靈嚟嘅？呢個簡直係魔嚟㗎啦！呢個簡直係陰靈嚟㗎啦！邊度有神靈啊？神靈佢要食黃禮啊？佢滴一下咁啊，成堂火車嘅攞呢都有啦，使咩你再嚟俾我？係咪？神靈佢要食乜嘢？佢滴一滴嘅就有啦，使咩你供奉啊，兄弟？啱冇？我要着咩衫，我滴下我就有咩衫，我使咩你燒俾我啫？所以我哋唔好睇低神靈嘅智慧，明唔明啊，各位？嗰啲咁樣嘅廟，肯定係陰靈的廟嚟嘅，唔係神靈的廟。所以我哋嘅佛教咧，好拒絕外道神鬼之論。逢係有神鬼之論嘅宗教或者係信仰咧，我哋一概幫佢視為外道，一樣好似呢個廖尊上，佢就係用靈通力嚟說服人哋對佢嘅信仰，呢、這個就係佛家所講嘅外道，呢、這個就係外道。只不過佢偷咗心經，佢偷咗啲佛經，佢以心經佛經嘅內容作為佢講解嘅教育，但係佢講解還講解，但係佢並唔係正信佛教，所以你跟佢學佛，你唔會得到好處。你好精進咁樣跟佢，你都係落地獄。所以就係咁嘅情形之下，我哋對呢啲外道法唔好心度。我哋對外道法唔心度係正見。我哋唔會沉迷於呢啲咁樣嘅所謂嘅外道嘅行為。各位，我想請問你到今時今日，你求過幾張符？你拜過幾多個廟啊？我相信你哋都有去入廟拜過。求願啊，求福fit啊，求咩心願啊，都求過㗎啦嚇。各位有冇好嘅成績啊？我有一個朋友咧，甚至係間廟嘅理事啊，做咗20幾年啦。今日竟然同我個廟咧反彈。當佢今日咧唔就係有錢啦，退休啦，間廟咧唔愛佢咗喎，佢覺得你已經冇鬼用咗啦，我緊另外一個人幫手啦。各位，佢好激心，但係佢喺呢個廟做喺理事做咗20幾年，係咪？佢只有出錢，但係佢從來冇攞過咩好處啊！各位，所以各位，我哋對呢啲咁嘅外道法咧，唔好瘋狂咁樣去追求，明唔明啊？係啦，所以我哋對神鬼之説咧，遠離，咁樣就係正見。第四。我知道苦嘅意義，我嗰日已經講咗啦。師生啲入邊，我已經講咗個八苦，希望你哋記得啦嚇。喺呢個八苦入邊咧，我哋係唔可以離開呢個八苦嘅嚇。生老病死4苦啦，係咪？愛離別苦，求苦者
哀憎怨恨苦，係咪？胡厭離生苦，係咪？所以呢八苦咧，都係我哋日常生活當中咧，我哋日日喺嗰度面對嘅。好似今日我見到呢個我中意嘅人，我高興；我見到呢個我好憎嘅人，我唔開心。其實呢個唔開心咧就係苦。今日我唔夠錢用，係苦。今日我家庭有人有病，你嘅感受是苦，啱唔啱啊？係啦，今日我做生意失敗，你知冇？我承受苦果，啱冇？我愛我嘅人今日唔愛我咗，我苦。所以各位，人唔尊重你，你覺得苦。所以我哋要知道，我哋響娑婆世界做人，我哋要懂得苦的存在。如果今日你睇唔到個苦，你仲響嗰度製造苦因，各位呢個就唔係正見啦。你應